天氣越嚟越熱啦，我哋啲女士姐姐咧唔好掛住飲凍嘢啦，一定要學識呢個紅豆西米露。準備200克嘅紅豆，我哋用清水洗佢先，再加滿清水入去，放喺冰箱凍佢1晚。紅豆凍過之後咧，佢食起身佢就會綿密啲，陣間咧更加之容易煮出沙嘅。直接放入沙煲入邊，加返50克嘅紅皮花生，30克嘅蓮子。你想要口感豐富又好食咧，就要加返1包呢個白西米入去啦。咁呢個西米咧就係我屋企一直備住嘅，佢用料好乾淨嘅，就只有木薯粉同埋水，俾屋企老人家小朋友食咧都放心啲嘅。出邊好多甜品店咧都係用緊嘅，平時咧整楊枝甘露啊、綠豆西米露咧，各種嘅西米露啊都係好好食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我哋可以根據自己嘅口味咧加啲黃冰糖入去，跟住一定要加返啲啱啱燒滾嘅滾水入去，因為西米咧佢係澱粉整嘅，你如果加凍水嘅話咧佢就化晒㗎啦。再放一隻乾淨嘅匙羹入去，聽講咧咁樣可以防止佢滾出嚟嘅。呢個咧都係我喺網上睇到嘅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？再冚翻個蓋，用大火煮滾咗之後，轉翻細火，慢慢咁煲佢40分鐘。中途記得攪攪佢啦，防止佢黐底。中意食甜品嘅街坊咧，今次呢個視頻都可以收藏起身嘅，得閒咧整俾屋企人試下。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打開蓋睇睇，紅豆咧已經全部煲到出晒沙啦，西米露咧都全部透明晒。趁熱咧，我哋可以加翻啲自己中意嘅椰奶咧，或者係純牛奶入去，將佢攪勻就可以食得啦。咁樣整出嚟嘅紅豆西米露咧，嗰啲紅豆同埋蓮子啊，好軟糯、好綿密嘅，啲西米咧又夠 Q 彈，而且奶香十足，小朋友好中意飲嘅。關鍵係自己整嘅真材實料，比出邊啲飲料奶茶咧健康好多。